休息翻嚟咧，繼續星期六早上嘅人生馬拉松直播室咧，有程海欣程主播。咁啊，今日咧就好熱鬧哇！真係可以用仔仔一堂，我唔敢話三代同堂啊嚇，仔仔一堂好難。咁但係我哋個環節咧叫三代萬年青。咁啊，自不然咧有 Evergreen 萬年青平台嘅創辦人啦，其中兩位今日喺度嘅，有啊 Carrie 同埋 Louis。Hello， 早晨。早晨。大家早晨。早晨。好似仔女一堂啊，今日。係咪仔女一堂啊？你想認邊個係仔邊個係女先？咁啊，當然啦，喺我哋每一次嘅節目時間入邊咧，都會介紹關於呢一個平台啦，成立咗一段都超過1年咯，超過1年嘅時間。咁啊，雖然咧，即係你話同其他好多機構比起上嚟個日子，暫時唔算好長，但係做嘅嘢咧就真係好多即係好年輕，令到我都年輕埋嚇。咁同埋因為你哋嗰啲即係揾翻嚟一齊喺呢個平台度打拼嘅一啲朋友啦，或者你嘅同事咧，都係好年輕嘅，所以咧帶同咧我哋成個平台咧都變咗萬年青啊！因為我同你咧就即係長輩啦嘛，所以揾啲年輕嘅翻嚟。特登講開我同你咧唔得咁樣嘅。嗱，我哋阿 Louis 都後生嘅，所以我唔敢講我同 Louis。好，咁我哋就閒話少説啦，事不宜遲啦。咁啊，今日帶咗咧有3個我新相識嘅女士上嚟，咁啊都係比較年青嘅，佢哋有唔同嘅專長啦，有喺運動健康方面嘅專家啦，健身瑜伽嘅教練啦，亦都有咧喺照顧長者方面好有經驗嘅姑娘喺度啦，兼且咧仲有一個學歷就好勁啦，一陣間聽我哋講做嘢得唔得先，一個心理一個教育嘅專家，咁喺呢個平台咧發揮緊佢自己嘅專長啦。好啦，咁啊呢3位嘅女士咧未講之前咧，不如或者阿 Carrie 又好，或者 Louis 又好，係啦，先講下先。好啊，咁啊，首先嚟講，咁多位聽眾大家好啦，咁啊，我叫 Louis 啦，咁啊喺呢個時候咧，我想先多謝咗新城財經台先啦，因為新城財經台呢1年嚟咧，佢真係太過支持我哋啦，咁啊。我都想分享翻嘅係咧，啱啱過去嗰個鵬程嘅專輯啦，同埋我哋今日同埋尋日嗰個 Demba 嗰個嘅活動咧，反應非常之好。我都估到嘅咧，一定係我咁多 fans 大佬。係啊，就係正如好似我哋之前所講，因為程台長嘅關係啦，同埋本身嚟講，好多供應商咧，其實喺個社會上面咧都爭個機會嘅，而爭個機會咧係俾普羅大眾去認識佢，知道佢嘅存在。咁亦都好彩，我哋遇到新城財經台啦，同埋程台長嘅關係咧，係可以令到咧好多啲聽眾啦，知道原來香港有啲咁嘅嘢㗎，原來香港有啲咁好嘅 service， 咁好嘅 product 㗎，一直揾緊嘅係揾唔到，好彩透過財經台嘅關係。係，多謝晒你先。我都想講翻咧，上次我哋個節目出咗街咧，我跟住已經收到我啲朋友咧有啲揸車啊。本身係啲中醫又有啦，咩都有啦。咁跟住咧就已經 WhatsApp 我你翻咗內地去洗牙咩？整牙咩？咁樣得唔得啊？嗰間咁樣，跟住我直情將係咯啲資料咧俾咗有關嘅方面。咁啊，當然即係我自己好多時喺節目入邊，無論即係同唔同嘅朋友傾偈介紹佢嘅產品啊成啦。好多時我都會盡量自己都即係可以嘅話咧，係啦，都會去試下嘅。咁因為我自己覺得做電台咧，我哋有個責任嘅，都有個承擔喺當中啊嚇。即係啲聽眾聽我哋個節目，跟咗我哋咁耐，我哋唔想辜負佢噶嘛。即係你介紹嘅嘢，即係都唔可以人啊，或者係唔可靠噶嘛。即係等於你哋嘅平台一樣啦。你開得個平台，你上面所提供嘅服務，我知道你哋都有個專業嘅團隊去篩選嘅，係去篩選啦，做一啲核實啦，同埋去了解啦。咁然之後，從而係睇下無論係對於一啲自己本身係老友記又好，或者啲照顧者又好，點樣可以 benefit 到大家？供應商又揾到適當嘅客源，個客又好需要呢啲 service 或者係 product，係咪？咁好似你哋而家個平台啊，即係不斷咁都加緊好多元素喺當中，係咪？係啊，好多嘢㗎，嚟緊仲有好多嘢會同大家係去帶啲好嘢係俾咁多位。咁啊，先賣個關子先啦。我哋咧嚟緊咧係會搞好多同學校搞好多比賽啊。咁啊喺呢度如果係聽到係有家長係聽緊嘅話咧，我都希望第日學校一出嘅時間咧，你哋係可以即刻去報名啦。咁啊，另外嘅就係咧會有啲
同銀髮相關嘅婚姻配對啦，係啊，因為當我哋個平台一同新城財經內合作，咁唔係，咁佢哋已經覺得話，喂，我都好想俾大家知道我呢一個嘅專業嘅存在喎。咁啊，仲有係中老年嘅深度旅遊啦，係啊，咁樣樣就好似程台長你之前去西藏啦，係嘛？唔係個個好似你咁樣樣可以放咁多假，係咪先？係去感受下天地㗎嘛，係咪先？咁呢啲其實係好多人都好想去，咁啊借助我哋個平台係可以俾大眾去知道，其實原來你除咗係嗰啲日常去開玩嘅地方之外，原來你仲有好多嘢去揀。係啦，拭目以待嚇，嚟緊萬年青嘅平台會有咗搞作嘅。好啦，咁啊，今日我哋即係有3位嘅女士啦，已經喺直播室啦。咁啊 Carrie，不如你又講下你哋即係為其實係有啲咩搞作咧？其實呢個學院嘅理念咧，喺 Louis 我哋認識當初咧就已經有啦。我哋發覺老人家係好需要被照顧啦，有好多仔女想照顧老人家，包括埋啲工人姐姐其實想做好佢哋嘅工作嘅，但係好可惜咧，資訊性太少啦，系統性嘅資訊性更加少。咁如果有技術支援啦，一啲課程咧，我哋發覺會對所有香港呢幾百萬嘅朋友咧都好有幫助嘅。咁但係唔容易揾到啱嘅人㗎，啱嘅人意思咧，負責我哋呢一方面嘅我哋自己嘅同事啦。第二咧就係又好有使命感、好有愛心嘅一啲朋友、專家嚟同我哋合作啊。咁今日咧喺我哋個大氣電波裏邊咧，終於揾到一個咧就係雙碩士，佢係讀心理教育㗎。咁所以研究人嘅身心靈啦，特別面對疾病啊、家庭嘅一啲更加和諧啊，三代同堂咧需要好多心理上嘅一啲輔導嘅。同一時間咧，我哋唔係淨係想某些家庭，我想全香港做到。咁萬年青嘅理念咧就係教育。我好想咧今日邀請我哋Abby ABBI 呢個 Abby 咧。講一講佢點解加入我哋萬年青同埋我哋嘅學院咧，想做到啲乜嘢？我自己反而有興趣啦，問一問Abby 咧，你點解咁有興趣喺教育同埋心理呢兩個範疇咧？嗱，大家就即係要俾少少包容嘅。Abby 咧就係江西嚟㗎嚇，所以個廣東話咧就未必講得咁純正，咁但係大家就可以慢慢細心啲聽下 Abby 講下自己啲少少背景先。早晨啊 Abby 你好啊！早晨，唔該晒提長同我埋多謝你問個情況得㗎啦，佢哋好係啊，多謝提長同埋 Carrie，因為我自己嘅背景咧，其實我過去就係學緊一啲就係一啲政治啊，就係社會學。呢啲嘢嘅，咁之後咧，我通過學一啲社會關注社會嘅現象咧，又專注到教育嘅呢個領域。過去就係學緊呢啲教育心理學，但係咧不嬲過去嘅工作都有做喺小朋友嘅一啲心理嘅輔導，或者係一啲個人嘅一啲指導嘅。但係咧之後我又發現，其實我自己關注嘅重點要去到成個人，即係唔單係小朋友，係全部嘅年齡層，就係一啲我哋叫發展心理學啊，即係每一個人。因為咧，我過去工作嘅時候發現，如果你影響小朋友，其實如果唔影響即係成年人，其實係冇效果嘅，都係有啲心痛嘅。所以我慢慢都覺得其實咁重要、更加有影響力嘅嘢咧，係影響成年人，咁就包括長者，包括其實我哋心理上其實係所有人都有需要嘅嘢。咁我自己就去 ConU 嘅時候咧，就特別係學咗發展心理學嗰一個科目，同埋嗰陣時都有做好多嘅 program，係有針對性針對呢啲 group 啊，或者係針對呢啲個人，都有50加嘅朋友仔嘅，咁樣去設計佢哋嘅心理嘅一啲 intervention， 一啲 program。咁嗰陣時先識到 Carrie 嘅，因為咧我過去一年係香港理工大學都工作，係整緊一啲教育嘅設計啊、課程嘅設計嘅嘢，課程嘅設計嘅嘢。咁就好被 Carrie 同埋參加50加佢哋6區嘅時候咧，
感動到，特別係同小朋友一啲比賽啊，好似Louis 講嘅一啲設計三大同堂嘅理念，咁我覺得其實我自己就係想要做咁樣有影響力，同埋唔單係影響一代人喎，係影響所有人嘅工作。所以我依家嘅工作咧，就係都除咗我過去做開嘅學術上嘅一啲知識型嘅分享，都有針對落區嘅一啲數據啊，針對大家嘅需求去設計俾獨居長者啊，或者係兩個人雙老一齊同住嘅長者，同一啲專業人士同埋今日嘅 Mimi 啊、Sita 一齊去合作。譬如話可能身心靈嘅一啲課程，同埋一啲知識型嘅營養啦、運動啦，唔同方面針對唔同嘅需求做一啲課程嘅設計。係課程嘅設計係。頭先唔好係，頭先聽 Abby 講咧就知道我覺得你哋互相之間發揮咗一個好大嘅化學作用啊！即係互相都令到即係彼此嘅光芒咧發放得更加遠。因為頭先聽 Abby 講，你原本可能就係小朋友啦，由細個咁跟住你話我對唔同嘅年齡層都有興趣，但係都未去到咧可以結合埋，又有啲護士喺度又有啲健身教練喺度喎嗰樣嘢。咁呢個又係同心理又有關，同佢哋學習成個過程有關。咁所以點解我話即係大家都有令到個平台嘅一啲享用緊 service 嘅老友記又好，或者照顧者又好，大家都 benefit 到嚇。咁所以喺呢個平台入邊咧，即係嚟緊一定係相當精彩。係啦，我哋休息一陣先，一陣間咧仲有兩位朋友都未同我哋介紹嘅，咁就有薛姑娘啦，同埋仲有我哋今日一位健身同埋瑜伽教練Mimi 喺度嘅。一陣翻嚟咧，到你哋同我哋講下路嚇。唔該。休息翻嚟咧，繼續今日嘅三代萬年青，除咗有程海欣之外咧，仲有萬年青平台嘅兩位創辦人啦，有Carrie 啦，同埋 Louis 喺度嘅。Hello，大家好。早晨嚇，亦都有三位靚女喺度嚇。咁頭先咧就係有一位嚟自江西嘅姑娘啊，就係 Abby 啦，一位雙碩士嘅心理同埋教育嘅專家。咁喺呢個平台咧，嚟緊就好多即係你可以發揮嘅地方，咁仲可以結合埋其他嘅專業添。咁好似另外一位啦，都係一個專業嚟嘅。講到話即係護士啦，或者係無論係照顧者又好，或者係被照顧嘅人咧，其實我覺得我哋都要了解多啲嚇佢哋嗰個即係心理嘅狀態啦。薛姑娘喺呢一方面咧就係專家嚟。Hello， 早晨薛姑娘。早晨咁多位。係啦，姑娘，咁你又介紹下你自己本身點樣會加入呢個平台咧？醫管局嗰度都好欠人手喎，你唔喺嗰度打工，而且工作休息添。係啦，做休息添，而家做 slasher 喎嚇。大家好啊，咁我係 Sita，咁冇錯，我以前真係做醫管局嘅，咁就因為咧最主要就係我生咗小朋友啦，咁又係人奶媽媽啦，到而家都仲係全人奶嘅，咁所以咧真係翻 shift 嘅工作咧就真係對我嚟講太大壓力啦，咁所以就辭去咗嘅。咁你而家個小朋友幾大啊？我而家小朋友歲半㗎啦，都仲飲緊人奶，係咁就所以就而家就主要做 freelancer，咁但係咧就係因為 freelance 咧，我就跳出咗醫院，更加近接觸多咗社區。我就發現咧，因為醫院嘅病人咧係比較被動式照顧啊。咁但係我嚟到社區嘅時候咧，就發現其實有好多長者咧，佢都好想去主動去尋求一啲佢哋需要嘅健康嘅指導啊，又或者佢哋所需要嘅服務咧，就去幫到自己啊。因為其實而家長者咧，首先就好聰明，佢哋係會叻到咧識得用 Zoom 去上我啲堂。咁就同埋佢哋最重要咧，係佢哋真係好自立啦，好唔想去麻煩到下一代，同時咧亦都會即係可能都有少少自卑啊。有陣時見到自己咁多嘅長期病患，就唔係好想講出嚟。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咧機緣巧合就認識到呢個嘅萬年青咧，就發現佢呢個點樣機緣巧合法啊？呢個巧合真係我要呢4個字我哋追落去嘅。呢個咧就真係要多謝我嘅表姐啦，因為佢就係好極力推介到 Carrie 俾我，咁我就係啦同 Carrie 相處落啊，亦都講解咗大家嘅抱負啊，同埋呢個平台嘅理念咧，我就發現咧，我真係好 buy 呢一個平台嘅一切，因為我真係見到社區好多長者，佢哋係唔
唔識得去尋求協助，又或者佢唔敢去尋求協助添啊。咁因為呢個平台咧就係非常之先進啦，除咗有 Apps 啊、片啊、Facebook 之外咧，所以佢哋就可以好容易喺屋企就去了解咗先，然之後先至去尋求嘅協助。而最重要嘅咧就係咧，其實我都知道社會醫院啊、社區中心咧係有好多唔同嘅服務，但係就慘在咧係真係分得好開啊！佢哋冇一個平台可以將佢哋 combine 埋晒一齊集合喺度。係啦，就會令到啲長者有陣時，哎呀咁麻煩㗎，我又要去呢邊，又要去嗰邊，周圍走嚟走去，佢就寧願算啦，我唔好搞咁多嘢啦。咁就其實一啲都唔好嘅，因為你如果你能夠意識到自己係有需要幫助而去尋求到個幫助係幫到自己嘅話咧，咁其實真係好會促進到你嘅健康啦，亦都可以將你嘅病逆轉啦。咁就係令到自己可以更加長壽之餘，仲幫到我哋醫管局咧就可以減少入院嘅機會。所以你講緊我哋醫管局，係啊，因為其實我哋香港嘅醫管局係啊，因為真係其實你只要做得好你嘅預防咧，係真係幫到好多手，亦都可以令到你嘅病咧係好得快過入院治療咁樣。係，咁你而家喺呢個平台，你作為一個咁有經驗嘅護士 Zita， 咁你發揮緊啲乜嘢？即係你俾緊啲乜嘢嗰啲老友記嘅，即係令到佢哋好似做到你頭先所講。首先啦，就一定就會有一啲相關嘅課程啊，同埋一啲短片啊嚟去可唔可以具體啲咩課程啊？相關嘅課程即係咩課程？即係你有落手落腳參與嘅，等啲人去報名啊嘛。咁你嗰個 KPI 高啲啊？係啊，因為咧，其實我諗大家咧，可能都會淨係覺得有病嘅，咪淨係讀嗰個病，你去治療嗰個病你就得咯。血壓高咪就睇下血壓高。係啦，但係其實唔係㗎，一個長者有病咧，除咗長者自己要做好一啲需要做嘅預防措施啊、健康指導之外咧，其實照顧者咧都好需要去配合，去咁樣一齊一睇。先至係可以對個長者有一個最適切嘅照顧咯。咁就最重要咧，就係咧，我都好明白，大家都要打工返工，咁所以咧就真係冇乜時間去親自照顧自己嘅長者。咁就有時甚至可能會將工作嘅壓力咧就發泄咗落個長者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就係好想都透過呢個平台，即係去講解一啲課程，亦都係俾呢啲照顧者。咁就另外啦，因為大家又係要係啦，另外就仲有一啲係啦，太多人都真係要返工啦。咁咧，所以我哋都好依賴工人姐姐。咁咧，工人姐姐咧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合作伙伴啦。咁所以咧，我都好想咧，就係都整一啲課程咧，去教啲工人姐姐去點樣照顧長者。咁最重要就係而家啲工人姐姐就唔係個個都識講廣東話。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呢個平台咧，如果有個資源啊，佢可以例如請到翻譯啊，去針對性咁樣係啊，就去喺呢度擺上台講。有㗎。都會即刻應承你。係啊，即刻好好喎！就頭先阿 Zita 都講咗好多，真係好貼地啦，同埋好窩心、好細心。你觀察到或者你感覺到點樣可以幫到，無論係老友記啦，或者係照顧者，特別係照顧者，可能好多時都會被忽視嘅嚇。我覺得講得好好啊！咁當然頭先我見到阿 Zita 喺度講嘅時候，阿 Mimi 開始好緊張。佢講完就到我係死啦！佢講得咁好，咁我點咧？我相信你都一定得嘅。嗱，老實講，阿 Mimi 嗱，我見到你嘅身形啊，所有嘢咧都一定係係啦，完全係運動係啦，叻到不得了啦！咁但係你話講到話健身瑜伽教練，坊間都大把㗎喎。咁你有咩特別咧，Mimi？早晨啊，Mimi。早晨啊，台長你好啊。你好。咁咧我自己咧就係喺呢個健身嘅行業做咗12年嘅，咁我自己有自己工作室教咗10年啦。咁我咧最主要其實7成嘅客戶咧，其實都係50歲以上嘅長者嚟㗎喎。咁佢哋有啲都會有唔同嘅長期病患啦，或者係做過唔同類型嘅手術啊，或者 cancer 嘅一啲復康者。咁我自己都係照顧者，我老爺奶奶咧都係比較高齡嘅，都係需要啲長期臥床嘅照顧嘅。咁所以我對於長者嘅一啲服務或者輕熟長者嘅一啲身心靈嘅照顧咧，就比較熟悉。嗱，今日早上我哋學識咗輕熟長者。係我啲熟長者。我係慢熟。
係啦，slow cook 啊。咁對於佢哋嘅需要就比較清楚，因為好多時好多長者開頭好精靈啊，即係好似我老爺奶奶咁開頭好精靈，70幾歲，咁從來冇去過嗰啲社區講堂，冇去過任何長者中心，突然間病患嗰下就突然間 drop 咗落去，咁佢就唔識得揾任何嘅支援，而且我哋屋企人都係唔識得任何幫佢揾點樣去揾嗰啲社區券啊，點樣去揾一啲在家護老安老嘅一啲對接啊服務啊，完全都唔識，係啦，咁就一發生起上嚟咧，就自己好彷徨。咁好彩咧，就慢慢經歷過嚟，亦都遇到萬年青啊，咁佢哋就有啲對接俾咗我哋啊，咁就變咗嗰一下咧，就開始覺得其實我哋照顧者都要開始去警覺一下呢啲事情。其實唔只會喺嗰個長者度發生嘅，其實遲啲都會發生喺自己身上啦。咁呢個就係啊，所以嗰個係大家都喺度 slow cook 㗎。係啦，咁呢個就係呢個對接就對於我嚟講就係可以幫助到更加多我哋照顧者，可以咧去俾資源俾翻自己嘅長者同俾翻自己咁樣咯。咁你覺得作為一個健身教練或者瑜伽教練咧，面對頭先你話長期病患又好，做過手術或者啲年長嘅，佢哋同一般做運動嘅其他人咧，你要多啲乜嘢嘅 skills 啦或者技巧幫到佢哋咯？要好數據化嘅，所有嘢，例如要知道佢嘅心率啦，要知道佢有冇食咗藥先嚟啦，要幫佢哋量血壓啊。即係簡單嚟講，呢個就係安全就係第一個考慮。係啦，冇錯。要知道晒佢嗰啲生理嘅一啲數據先。係啦，就 make sure 佢做運動都唔會有風險啊嘛。係啦。同埋一定要提佢哋要準時食藥啊，食咗藥先至嚟啊，唔可以空肚啊，即係呢啲細節上要照顧得好啲。咁嗰啲強度咧，或者喺嗰個安排個進度上高，係咪都係要比較慢？特別嘅安排。係啊，每個人都有唔同嘅，但係有好多就係見到佢哋咧係會慢慢變好嘅。例如做咗2年咗3年，有個我最大年紀嘅學生咧，74歲，開頭係痛症，痛得好緊要，椎間盤突出。佢係咩都做唔到，只可以瞓喺度拉筋。咁而家佢淨可以舉重㗎啦。哇！係啊，咁真係要有專業嘅教練先至可以做到呢樣嘢。可唔可以我即刻插一句咧？你可以做個總結啦。你開得口淨係你做個總結。OK， 阿 Mimi 咧另一個特色咧同埋我哋今日嘅阿 Sita 啦，佢哋都係3代同堂㗎。咁喺我哋拍攝嘅裏邊咧，阿 Sita 佢媽咪啦。佢有個親戚嘅小朋友啦，仲有特別有隻狗都一齊去拍攝㗎。咁所以係啦，呢一種嘅方式就係萬年青想見到喺社會發生嘅。咁所以我哋嘅合作伙伴啦，就係咁樣，又好有愛心，亦都好體驗到照顧者同埋老人家嘅真實嘅狀況啊。係，所以嚟緊喺我哋嘅節目時段入邊咧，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嚇，有更加精彩嘅內容介紹俾大家嘅。今日就暫時傾住咁多先，好，拜拜。拜拜。